做咩啊？返工好攰？唔該。我覺得好冇意義這份工。點解啊？其實你而家份工人工幾好啊？點解你覺得唔 OK？日日都喺度打 paper、call 下，我唔想10年後都係咁。10年之後我都結咗婚啦。不如我哋而家努力啲，我哋一齊睇下可唔可以買到層樓啦。唔緊要啦，我今晚返夜更啊，我走先啦。咁啱嘅。最近工作點啊？又俾老細催啊？慣咗啦。又掛住以前你讀書嗰時所拍嘅嘢，早估到啦，細佬。冇見一排你好似現實咗咁多咁嘅。入大學嗰時梗係咁啦。你嗰陣時明明係 film academy 喎。冇玩啦。電影呢度香港嚟，唔使咁辛苦喎。阿媽嗰度大佬我唔想攞屋企人啲錢。對唔住。對唔住，嗰個應該係我。而家都幾好啊 ，contribute 仲得28000。你真心想咩？我唔想咁樣可以點？聽講放心去加拿大讀 film 啦。等陣。喂。係，你而家返嚟。我走先啦。我唔想你10年後後悔啊，韋德。韋德佢呢排點啊？佢好忙啊。咁佢呢份工返得好密心。其實我覺得麻麻咋。咁你記住幫我提佢，得閒返嚟同我一齊食飯。呢度有封信呢，幫我交俾韋德。
封信 Isaac 叫我俾你㗎。去啦，時間唔等人，夢想都係。維特，祝你一路順風，無論幾耐都好，我都會等你。到咗最後，我辭咗職，我接受 Isaac 嘅幫助。好多人都同我講，我辭職嘅決定好錯，喺香港講夢想好幼稚，好天真。啱嘅，喺香港有夢想係一種詛咒，現實環境到最後始終都要面對。但即使心中嘅夢想旅程九曲千人，都敵唔過一次奮不顧身嘅一樣。由心出發呢4個字並唔係隨隨講喺口邊，講過就算。要講夢想就要犧牲，但到最後即使係跌低受傷，你永遠都要企返起身，一次一次咁接受命運帶來嘅挑戰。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個一直藏喺心入面鼓動着承載住夢想嘅維特，而當你被現實打敗嘅時候，你會同佢講嘅係永別定係再見？